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純菜呢係蘇杭一帶嘅名菜，暫時未有新鮮嘅純菜賣啦。咁嗰日呢個南貨店就見到有包裝好嘅純菜，咁呢我哋就買一包翻嚟啦。第二日再有新鮮純菜嘅話呢，我哋就會比拼下包裝好嘅純菜同埋新鮮嘅純菜嘅分別喺邊度。阿媽廚房。如果大家去過蘇杭，一定知道純菜呢個湯水噶啦。純菜又叫做春之味，係咩嚟呢？係屬於睡蓮科水生宿根嘅草本，佢好中意溫暖嘅，咁啊最適宜喺嗰啲清水池嗰度生長嘅。池水一片綠色，哇，望埋去好舒服。採摘純菜婦女咧，坐喺嗰個膠桶裏邊，膠桶裏邊咧就有一個細嘅水桶喎。咁佢哋趁中午太陽仲未直射喺湖面嗰度，佢哋可以睇清水下邊嘅純菜。加上嗰啲純菜咧好滑啦，所以咧佢哋要快手快腳咁樣用雙手伸入水裏邊去摘啦。佢哋摘純菜咧，淨係摘啲嫩嗰啲，採摘完之後咧就掉落個水桶嗰度啦。用機器咧就好難完成咁細緻嘅任務。咁我哋食佢嗰啲咩呢？就係食佢嘅嫩葉同埋幼莖。個葉嘅背面呢，就有啲潺潺滑滑嗰啲膠狀嗰啲透明物質啦，嗰啲係屬於係蛋白質嚟嘅。好多文人呢都寫過純菜嘅喎。嗱，晉書嘅張漢傳話為咗佢而到辭官歸里啦，啲人呢就將太湖嘅純菜呢就比喻為思鄉之物。葉聖陶都有篇散文咧，就提到純菜，就讚佢啲嫩綠顏色咧就好有詩意嘅，冇味之味先至令人心醉。即係純菜真係冇味嘅，你要靠其他嘅配料先至帶出佢嗰個味。純菜只係食佢嘅滑嫩。純菜同埋鱸魚咧係一個絕配嚟嘅，所以咧我哋特登就去買條鱸魚，咁啊加埋魚片嗰個鮮咧。咁你就有嫩滑鮮嘅味道喺度啦。有啲細小嘅鱗呢，我哋都要刮翻出嚟。咁跟住咧，就將嗰條魚咧就起咗嗰啲魚塊啊。呢啲骨咧熬翻個湯底魚湯，我鉗嚟鉗咗啲魚骨出嚟先。嗱，如果你認為自己刀法係可以切到啲魚好薄咧，咁你咪唔使鉗咯。咁啊，將個魚塊咧就起魚片咯，咁要切得薄薄地喎。因為一放喺湯嗰度咧，就一滾就即刻熟啦嘛，唔使煲咁耐。啲鹽落去撈下啲魚片咧，咁啊等佢有味，少少油，等佢滑啲。
嗱，落片薑落去，我哋夾起嗰啲魚頭魚片。呢個係我哋自家製高湯，係用雞嚟熬，原味無味精。呢啲菜咧，嗰啲膠質係好重噶，膠質先至咁樣樣嘅，慢慢嚟滴噶啦。好似漿糊水啊，一擰噶啦。嗱，睇下，大家割落魚片，你煲得太耐咧，啲魚片就會變老啦。口感上面就爭少少啦。嗱，佢差唔多滾嗰時咧，我就落埋純菜。已經完成咗啦，呢個純菜鱸魚湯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